好，你好。又唔同一個人嘅喎，唔同啱先嗰個嘅喎。小燕姐姐你好。哦，你好，聽到未？你又好好，你好，你好。點樣啊？你又想欣賞我嘅美貌定係點樣？係啊，最近心情好煩啊，想同你傾下偈啫。哦，點樣？你係咩事？咩狀況？我哋一齊傾下。係啊，依家都唔知點講，依家個女人真係小氣啊，真係。點解？點講咧？因為前段時間咧，我老婆係發現咗嗰個咩啊宮外孕啊。宮外孕？係宮外孕係啊。啊。我知道呢件事對佢打擊都好大啊，佢身體本身都唔係幾舒服啊，係嘛？啊。我幾希望都係我可以陪住佢，係嘛？啊。但係佢嘅嗰啲閨蜜啊、朋友啊，都會過去陪佢。哦，明白。我真係想，係，所以話喺佢住院嘅期間啊，我都冇過去全程陪住佢啦嘛。咁你有冇去陪先？你冇全程陪，但係你會過去陪係咪？有過去，但係冇全程陪佢。一直都係佢閨蜜啊、朋友一直喺度陪住佢啊嘛。明白。然之後咧就係啱好啦，喺佢住院嘅時候咧，又發生咗一件事。咩事？就係依家我老婆啊同我鬧到要離婚啊咁咯。點解會鬧到離婚嘅？係因為你老婆個肚唔係你嘅定係點樣啊？係我嘅。咁係。所以話我都覺得好無奈咯。咁點解鬧到要離婚嘅？因為咧喺我老婆住院嘅第二日啊，就係有個朋友啊，突然間打電話俾我啦嘛，話佢準備生細路哥啊。哦。就係問我可唔可以話去醫院陪下佢，因為呢個朋友我都識咗好耐噶啦，以前都識過噶。識過定係識過？識過。就問我可唔可以過去陪下佢，因為佢咧都係好可憐嗰個人。點可憐法？因為佢結咗婚之後啊，佢老公一直都係喺出邊亂搞咯。哦，咁衰格㗎佢老公，多謝孤身。係，因為佢懷孕嘅時候啊，佢老公仲喐手打過佢啊，打佢啊。咁你都知嘅？因為我同啲朋友都識得好耐啦嘛。打得好犀利嘅係咪啊？係。點犀利法啊？打到全身都黑晒咯。你有冇睇過邊度黑啲啊？睇過。全身，反正成身都有啲淤青啊嗰啲啊。邊度黑啲啊？反正就係全身嘅面啊。你有冇幫佢按過啊？或者幫佢油過啊？好慘噶。係啊，所以話我睇佢可憐。條腰有冇瘀啊？都有。哦，個背咧？都有啊。哦，呢度有冇瘀啊？都有啦，全身反正大部分地方都有咯。真係陰公喎！佢老公成日都係打佢啦嘛，佢懷孕嘅時候都打佢啦嘛。哦，大髀咧？大髀有冇瘀啊？都有。哦，大髀都有瘀啊！真係慘喎。所以話佢要打電話俾我，叫我去醫院陪下佢啦嘛。因為佢大腿內側有冇啊？大腿邊有冇啊？瘀啊？嗰啲冇。哦，冇啊，算啦，咁冇你繼續講啊。所以話佢呢個喺醫院話連個簽字都冇啊，因為當時佢都喊得好犀利，我就過去咯。哦。你同佢好好噶？係，之前佢同佢食過飯啊，食飯都同我講過，佢老公打佢啊。哦。係，就係一齊食飯時同我講過，佢話老公成日打佢啊。哦，真係好陰公喎，咁樣。係啊，因為當時咧我都睇佢可憐啊嘛，就過去醫院陪下佢咯。哦，咁你係陪到佢生啊，定係陪到佢陣痛啊，定係陪到佢幾時啊？因為老實講，佢老公真係唔係個人嚟嘅，真係連懷孕都打佢，打到全身都腫晒係嘛？因為佢順產生完細路哥，成個人啊都係好虛脫嗰種啊。好虛脫啊！
個眼啊面啊都腫晒啊。好陰功喎，係咁咁樣。你老婆係宮外孕，佢都已經夠辛苦噶咯。你覺得生嗰個辛苦啊，定係宮外孕嗰個辛苦啲啊？因為我覺得我老婆喺醫院有佢閨蜜啊、朋友啊，同埋佢嘅屋企人都過去陪佢啦嘛。我諗住我呢個朋友比較比較緊張慘啲。啲啊嘛，比較慘啲，比較可憐啲，所以話我就冇諗咁多，就直接過去陪佢咯。陪到佢生到虛脫咁慘啊！係啊，因為當時點嘅咧係佢同我老婆唔係同一間醫院嘅嘛。啊，所以我諗住等佢生完細佬哥我先走，因為佢家姐啱好又趕咗過嚟啊嘛，佢生完我就可以走噶嘛。哦，你生完都好危險噶喎，你要陪住下先得噶。你咁快就走啊？因為我諗住話佢家姐管個醫院，佢家姐嚟咗我就可以走噶嘛。哦，係咁嘅嘛。你陪多佢幾日啊嘛，陰公，佢老公又唔理佢。我諗住我老婆喺嗰度住緊院係嘛，我諗住話等佢生咗細路哥，佢家姐過咗嚟，我就話可以走噶嘛。但係咁啱嘅就俾我老婆嘅親戚撞見到。咁我個老婆親戚咧就比較八卦嗰種咯，但係要多事就八卦嗰種，佢翻去就同我老婆講，結果我老婆就同我嘈咗起身咯。哦，咁佢都真係好多事噶喎，你嗰啲親戚。係啊，親戚都係咁噶咯，依家人都係咁八卦，係咪咁多嘴係嘛？你撞見咗我同人哋喺嗰度醫院啊嘛，所以話我依家老婆我完全同佢解釋都解唔通，解釋唔通，佢懷疑你啊？係，佢就係懷疑我同我個朋友有路。咁都會懷疑嘅，男女之間即係就咁交朋友，佢都懷疑啊？你都知啦，所以話呢家女人真係咁小氣係嘛？但係我根本就呢件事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就係個普通朋友鄰居如果係遇到呢啲事都會幫手如果話你幫唔幫手叫小圓姐姐。嗱，你等下我呢句話，你等下先講下，幫唔幫手啊嗱？我有個男仔，我問佢幫唔幫手啊？喂，你好啊。喂，阿俊仔，你幫唔幫手啊？我梗係幫手擘開睇清楚，裏邊有冇打到啦。嗰度應該係睇唔到嘅，應該打唔到嗰度咯。倒數第一咪。阿俊仔講得幾啱咯。喂，你冷靜啲，仲有我冷靜唔到我俾我老公打俊仔，我生嗰時你嚟睇下我啊。人哋嗰個女仔個小朋友應該都係你噶啦，我睇。使唔使繼續講落去啊？使唔使繼續講落去啊？哥哥，呢名哥哥。屌完你做咩啊？人哋都咁慘啦。我未講完啊，你唔好呆咗啦。呢名哥哥。做咩啊？暫時離開。暫時離開即係咩啊？頂，佢仲要話我哋女人小氣喎。老婆打咗嚟啊！咁點算啊？唔係老婆。咁我哋繼續傾下姐姐，我哋繼續傾。繼續可以。哥哥。我只係想關心呢個朋友啫，係嘛？關心得唔夠切。我都俾我老公打，我都就嚟生啦，你哋睇下我啦。如果係作為一個普通朋友呢啲都能夠幫，肯定都要幫㗎，係嘛？梗係啦。唔該，你幫我俾埋錢，幫我簽埋名咯。你會發瘟嘅你。其實佢上邊有兩個位置都係好黑㗎，你應該睇得清清楚楚㗎。你有冇睇得清楚啲啊？講呢啲好鹹濕嘅，講呢啲你褻瀆佢哋之間嘅友誼啊，哥哥係咪？我覺得都係。佢真係友誼嚟，純友誼嚟嘅喎。呢個踩衣車你都連上嚟嘅，咁陰毒嘅，倒數第一個。倒數第一咪你踩衣車，你踩衣車啦，你踩下衣車，你又連上嚟。咩叫踩衣車？倒數第一咪嗰個唔係踩緊衣車噶，嘟嘟聲。哇！踩衣車新名詞咯，唔明啊，小圓姐姐。小圓姐姐係，即係呢件事咧，依家呢個女人真係都係有啲小氣咯，都係
我而家問你先，佢而家係同你鬧緊矛盾，就係因為呢件事係咪啊？係，所以話依家都唔聽我解釋係嘛？我而家問你啊，個男仔個女仔係咪個肚係咪有你份啊？冇。你講嘢啊！你唔好俾我又篤爆啊！聽日你又翻嚟又同我講話，因為呢啲嘢，我同佢係一個普通朋友，因為之前食過飯，同佢食過飯，都同我講過，佢話佢老公對佢唔好，佢屋企人都對佢唔好。咁佢有冇飲醉酒啊？冇，佢懷孕嗰時咧，佢老公仲喐手打過佢。俊仔，你都唔係幫哥哥嘅俊仔，嗰啲事都係我都係，哥哥我都係咩？出於一種關心，你唔使講啦，我幫你停一停啦，哥哥，我幫你鬧下俊仔，俊仔都唔係幫哥哥噶，我幫你哥哥。係我錯。係啦，嗱，哥哥，我教你，而家你老婆係咪嬲咗你？哥哥，你老婆係咪嬲咗你？係。你係咪想你老婆原諒你？係，所以話我就係唔使講，係就得啦。嗱，我教你，咁你嗰個一般嘅女朋友生咗未？生咗啦。OK 得啦。嗱，我教你，你抱埋佢嗰個係仔定女啊？生嗰個女。啊，你抱埋你嗰個女一般女朋友個女，普通朋友啊，心姐。嚇？普通朋友啊。你嗰個普通女朋友個女抱住，同埋你帶埋你老婆一齊去驗個 DNA，證明唔係你老婆就唔會嬲你，明唔明啊？應該咁啊嘛，俊仔，人哋都冇事，普通嘅啫嘛。唔係咯。嗱，因為我有事你都會幫我啦，俊仔係咪？我話俾人俊仔我冇飯食，你都會過嚟請我食飯啦，係咪？唔通有事咩？我請你食啊，心姐。唔係啊，俊仔，我就嚟生啦，你過嚟陪下我啊，俊仔。會㗎，俊仔會㗎。我梗係會啦，我扶埋你上車，同你一齊去。會唔會扶埋上床？嗰個哥哥去邊度啊？做咩小袁想笑啊？阿哥哥有普通朋友打電話入嚟。佢老婆又打你嘅，佢老婆又打你嘅。人哋啲咩暫時離開嘛，普通朋友打緊電話入嚟啊，心姐。哦。喂啊，哥哥啊。哥哥。哥哥，你暫時離開，你冇信號啊？定係你聽緊電話啊？哥哥。冇啊，我呢次喺度。哥哥，你聽唔聽到我講啊？咁樣你聽到，因為嗰個肚唔係你噶嘛，係佢老公，佢老公又好犀利，打到咁犀利，個 B 都唔會流嘅，真係呢個 B 啊，真係生命力頑強，所以你帶埋嗰個 B 嗰個女女啊，同埋你老婆去加好驗嗰啲咩 M 咩 A 驗到唔係你。我冇笑啊，高數，我真係冇笑啊。講真，你上嚟一定要講清楚嘅。好嗱，咁啊解決到啦。我覺得都係咯，我支持心姐。佢一直唔信你係咪？咁唔信你，咁你而家想點啊？你而家哥哥，我呢個方法咁好，你都唔中意啊？哥哥啊？哎呀，因為我依家係想得到我老婆嘅原諒。總之而家咪嗌你去驗咩 D 咩 M 咩 A 咯。你嗰個普通啊，哥哥聽唔聽到人話嘅啫？你嗰個普通女朋友個女抱住，同埋你。一齊去加好驗咩 D 咩 M 咩 A， 帶埋你老婆去，只要驗出嚟唔係你嘅，你老婆就會原諒你噶啦。唔係嘅，我唔係話原唔原諒嘅問題啊。你講埋先講啦，小遠哥哥咁樣做好唔好？都要打個電話俾我老婆，同我老婆道歉。但係我老婆仲道歉，你就咁去做就得噶啦。你可唔可以去驗咩 D 咩 M 啊？你老婆仲點樣啊？因為我嗰個朋友啊，特登打電話俾我老婆道歉，我老婆咧仲鬧人哋，搞到人哋咧就好過幾次係嘛？我仲講啊，我朋友用我嘅錢去住院啦，住院定係住月啊？住月子中心啊，住月啊，係月子中心住咯啊，月子中心。你出錢幫你嗰個普通女朋友，你係借錢。係我借錢俾佢嘅，我朋友問我借呢個咩嘢？唔係借係俾。阿哥哥，我早我啱啱咪就話你咯，你係咪簽埋手簽埋個名，等人哋刪咗你先走咯？唉，唔好玩佢啦！我真係，如果我係女人啊，我係女人啦，你嚟啦，你黐線！你老婆而家宮外孕，你唔係老婆，其實我陪第二個女人生仔，你咪傻啊！你講嘅咩？哥哥可以幫嗰個普通女朋友簽名嘅咩？唔可以，佢只係陪伴嘅啫。你醫院佢簽名，佢家屬簽名，佢會證明邊個係家屬咩？唔通攞紙巾證啊？
除非以老公嘅身份去簽。佢咪就係以老公身份都好明顯㗎啦。人哋有老公㗎，咁其實呢個哥哥，你個心態你嗌佢講完係點樣？嗰啲嘢先，佢未講完。唔係，你而家就係攞咗你就借咗錢俾佢，俾你老婆知道咗係咪係我講咗？佢落去啦。係。小圓啊，所以你今日依家我老婆啦個面好靚啊！啊？就恐嚇你今日個妝好靚啊！我落去啦，呢個還我都錢俾冇化妝我。。太靚啦！我落去啦。道理咧，佢都唔聽，係嘛？我同佢解釋過啦，佢老公打佢，我話佢老公屋企人對佢都唔好，喺個住院都冇人照顧佢。咁哥哥，我再問你，佢住院嗰時你點照顧？照顧到咩嘢程度？係佢生嘅時你簽名定係點？係啊，因為佢係咪你簽名？一個人喺醫院冇人簽名，佢叫我過去幫佢簽名。你唔好傻啦，哥哥，你唔可以簽名，你冇資格簽名，你要憑咩嗱，係簽名咪小圓？所以話我除非你係佢冇老公，我冇諗咁多，因為除非你係佢老公朋友出去幫忙。阿哥哥，你上得嚟唔該，你講真話啦。有咩意思啫？都唔符合邏輯嘅嘢，你講出嚟。嗱，哥哥，我相信咧，你同個男人咧冇，我相信你同個女嘅冇嘢嘅，但係個女嘅想同你有嘢。個女係咪你㗎？個小朋友應該唔係呢個哥哥嘅。唔係有乜可能佢可以簽名一個男嘅？普通朋友邊個俾因為你簽名啊？當時佢你唔好講當時哥哥，你唔好呃人啊你根本上唔可以簽名。唔係你聽唔聽到佢講嘢啫？其實佢個人咧，佢唔係話好複雜嘅人嚟嘅。你聽佢講嘢，因為我覺得佢可憐，真係，我就係想去幫下佢，知唔知啊？冇可能㗎，小魚冇可能可以簽到名㗎。唔係，心姐，簽係可以簽嘅，因為醫院唔知佢咩關係。即係我個意思，我點解要問到呢個份上？我就想證明一點，你憑咩簽名係咁嘅意思？仲有就自己個老婆宮外人喺醫院，你仲要去幫一個同你毫無關係嘅所謂嘅普通女人去簽名生仔？你知道你當我哋成萬人傻㗎？我係咁嘅意思。哥哥，你唔好講大話，你講真話，你講大話，小圓點幫你啊？你話係咪？唔係話心姐幫唔幫嘅講得啱唔啱？呢個哥哥佢係咁樣嘅，呢個哥哥咧應該係遇到一隻世紀綠茶啦。我同你講，因為佢而家咧就揾緊呢個哥哥做救命稻草嘅啫。講真，愚算嘅，咁樣嗌人去簽名唔使負責任㗎，人命關天嘅小圓，你覺得即係佢自己過得唔如意，阿哥哥你個朋友過得唔如意。佢就想揾個水泡，我個人認為係咁樣嘅啫。而你咧個心亦都係有問題我都嘅。冇諗咁多，因為出於朋友幫忙都冇好可能，哥哥冇可能。你同佢冇關係嘅話，我同你講，我調轉個名嚟寫。一個毫無關係嘅女人，俾個電話男人，仲要喺個手術單度簽名，你唔驚有咩人身安全咩？ Hello，小圓姐姐，嗱，哦你好我舉個手先啊嗱，啊阿哥哥仔，我啊想問下你啦，咁你嗰陣時係以乜嘢身份去幫你個女性朋友簽名嘅咧？你以咩身份啊？你答下我。我就係以普通朋友身份。冇可能，你知唔知？嗱，我同你講啦，嗱，我家姐生嗰陣時，嗰陣時咧，我喺度翻工，佢老公啊翻咗屋企幫佢執嘢，得我阿媽喺度。個護士問佢，因為我家姐要開刀，我咁護士問佢，你出邊有冇屋企人喺度？我家姐話有，跟住佢話我家姐話我阿媽喺度。個護士問邊個你阿媽，即係話有冇即係可唔可以話事嗰個阿媽，即係佢意思係你奶奶定係你親生阿媽？奶奶都冇權簽名，親生阿媽先有權。你一個普通朋友，你邊有權簽名呢？哥哥仔，因為當時佢醫院冇其他人，冇其他朋友親戚都係唔係其他人嗱，咁我又再同你講啦。嗱，我家姐嗰陣時咧，佢割膽，咁咧佢嗰陣時我哋全部人都唔知嘅。哦，咁咧佢自己一個人去嘅，佢就係自己一個人簽名嘅。咁點解佢自己唔可以簽咧？要揾你呢個普通朋友簽咧？有冇咁弱雞啊？呢個普通朋友同佢食過幾次飯嘅啫喎，唔係深入了解，唔係深交嘅喎，隻哥哥。仲要就係所有醫院第一句問你就係你係佢乜嘢？醫院係絕對要確認你個關係嘅。如果你話係普通朋友，你100%係簽唔到呢個名，除非你亦係佢老公。你唔好話連阿奶奶都唔可以簽名，一定要親媽或者親生嘅先可以簽名。冇錯，憑乜嘢簽名？直係親屬，直係親屬。係啦。除非你簽嗰陣時，你醫院問你係佢邊個，你認係佢老公。如果唔係，你100%簽唔到呢個名。
仲有當然啦，醫院唔會睇你結婚咁如果證嘅。我問下你哋啊，睇身份證我問下你哋一個問題啊，啲評論員，好似我大咗肚啦，咁我個肚咧，好似我打個比方啊，我個肚咧就係阿金吉嘅，咁咁。啊咁嘅話，幾時同你生個仔啊？即係我打個比方，我個肚係阿金吉嘅，咁即係咁然之後咧，我唔當佢係阿金吉啊嚇，咁然之後咧，我當佢係阿油漆佬啦，咁然之後油漆佬咧走去幫我生仔咧，咁油漆佬簽咗佢個名，咁點算啊？冇嘢㗎，即係嗱，我而家其實嗱，假如你個肚係金吉嘅，咁你同阿金吉即係金吉成日打你，咁就變咗亮仔，你同阿亮仔好好嚇，就舉個例子，亮仔你阿亮仔又同你食餐飯咁樣，咁阿亮仔去到醫院就問你，阿亮仔同你咩關係？阿亮仔就認係你老公，咁就得啦。咁就可以簽㗎啦。